意今次呢個活動啊？好中意，好中意。你要問上我，如果你有啲題目唔識，你就可以問上我。哦，咁你點解覺得佢最好玩嘅？因為有得問上我，睇下佢做咗啲乜嘢。見面有見面，咁你會唔會推介你屋企人睇呢個木偶劇啊？我會分享俾我媽媽、我爸爸同我家姐。好啊，咁你呢？我都會分享俾我兩個妹妹。我覺得我學到中秋節有啲咩嘅活動去玩。你呢？你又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今日有好多遊戲去玩。今日好開心，因為今日好多遊戲玩，同埋我媽咪嚟咗嚟講故事。我覺得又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，可以同到唔同年級嘅小朋友去講故事，因為其實個故事亦都係主要圍繞住關於家庭啊、愛啊，咁亦都好貼切到日常生活嘅。即係其實每一頁，當我同佢哋講呢一種嘅情況，你屋企有冇發生啊？你哋遇到咁嘅情況，你哋又會點樣做啊？佢都俾到好多唔同好有趣嘅答案俾我咯。好多時，例如可能我哋做家長可以親自去hold 一個嘅活動啦，咁就亦都有好多嘅小朋友一齊去參與。咁喺我哋個角度嚟講，可以喺我哋第一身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小朋友嘅反應啊，對嗰個喺學校裏邊嗰個投入程度係點樣啊？咁變咗嚟講，就算我哋自己做家長嘅大家聚集埋一齊去討論或者傾偈啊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去分享到呢一樣嘢咧，我就同嗰啲小朋友就講咗一本書叫做我的媽媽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好得意嘅，因為裡面其實係講好多關於媽媽日常會做嘅嘢啦，同埋小朋友少少嘅心聲咁樣啦。咁我就覺得即係其實見到佢哋對於愛啊、家庭同埋爸爸媽媽佢哋都有好強嘅一啲聯繫咁樣啦。咁我負責攤位嘅部分啦。咁就我嗰個攤位咧，就係咧同傳說咧對話嘅。咁學校咧都好別開生面咁樣咧，將 AI 融入咗呢個攤位嗰度。咁提供咗咧一個 iPad 啦，跟住咧亦都喺個 iPad 個軟件上面咧就 upgrade 到咧可以咧真係揾後羿啦同埋嫦娥咧去傾偈。咁咧我亦都咧喜出望外，啲學生咧係好清晰咧啲中國傳統文化嘅故事背景嘅。我喺講故事嘅，其實好開心嘅，因為咧我一到講到媽媽，譬如一開始咧，我哋會同佢分享啲愛啊，會問佢哋咧媽媽點樣表達佢哋嘅愛啊，同埋你點樣愛媽媽啊，咁樣佢哋好容易啊，我媽咪咧中意食我面珠墩嘅，有啲又話啊，我媽咪煮嘢好好食噶，跟住咧亦都會有啲小同學啦，跟住佢就話我最中意媽咪同我扮鬼臉噶啦，跟住佢就成班圍埋嚟咁整啲鬼臉俾我啦。學校安排嘅攤位遊戲係好多元化，好好玩，亦有啲好益智嘅。咁啊，小朋友好有禮貌咯，同埋玩得好開心咯。我好中意循道學校嘅氣氛啦。咁其實即係嚟做義工唔係咁簡單嘅，大家要抽獎嘅。其實所以一有學校有啲咩活動，我都想參與啦。其實我又想帶出咧，點解大家咁踴躍咧？咁其實循道學校真係好有凝聚力嘅。咁其實我都好開心個女咧，生活喺一個即係成班家長都咁有熱誠啦，即係咁愛錫小朋友啦。咁其實家長都好支持學校啦，因為老師都好好。咁我哋合作得好好嘅同老師。咁啊學校又即係喺分配工作上邊啦，都好認真啦，又好仔細啦。咁我哋每一次義工嘅活動咧，好順暢咁開展，所以我哋都好開心參與呢個義工活動。